張某已經徵召10萬大軍，而家集結喺河內一帶，只等韓元帥一聲令下，我哋即刻可以出兵反擊，相救漢王。張司徒乃係韓國之臣，又何須咁為漢王擔憂呢？韓王已經大轟，韓國已經歸從大漢，張良而家同為漢王臣下，懇請韓元帥即刻號令三軍。漢王已經奪回府符稅印，韓信又憑咩號令三軍呢？只要元帥回師，府符稅印即刻送上。自從韓信入蜀至今，先為漢王練兵，之後領軍暗渡陳倉，殺出蜀中，在水淹費丘大破3秦，撲殺張韓，大小30餘戰，每將都機謀百出。韓信實在心力交瘁，無力再戰。救漢王呢個重責，我諗韓信擔當唔起。張司徒，何不去揾魏豹幫手呢？元帥你何必意氣之爭，為漢王奪你稅印一事耿耿於懷呢？如今兵凶勢危，還望韓元帥先救漢王，漢王他一定感恩圖報，向你賠罪。張司徒千萬唔好咁講。韓信為人臣子，又點敢怪罪於漢王呢？只係韓信實在無能為力，還望張司徒另請高明。我諗韓元帥征戰日久，心中只有戰略戰陣，而忘記咗你今日所以登上大元帥之位，完全都係因為恩情義3個字。想當日，先有張良識你於微時，此乃知遇之恩；之後蕭何月下追韓信之情，再有漢王築壇拜將，令你率領10萬大軍，此乃禮重之義。而家漢王有難，你唔出兵相救，天下悠悠眾口，只怕佢哋會話韓元帥你忘恩負義。多謝張司徒提點，韓某爭啲唔記得咗。好，就憑你恩情義呢3個字，韓信決定出師營救漢王。多謝韓元帥。唔使致謝住，韓信仲有私事要辦。大人，佢行咗成日，真係唔似辦正經事啊！唔好多事。大嬸，我翻咗嚟啦。韓信，唔係我應該叫你大元帥先啱。不必多禮，不必多禮。你嘅事蹟啊，唯因呢度人人皆知，真係想唔到你仲記得老身啊！韓信當日落魄窮途，幸得大嬸你一飯之恩，保住命先至可以上路從軍。韓信講過，一定會翻嚟報答你嘅大恩。一飯之恩，韓信就以千金相報。你當老身係咩人啊？老身當日相助，出於大家都係亂世人，幫得幾多就幾多，並冇奢望你重酬報恩噶。呢啲金你拎走啦！呢位老人家有咁嘅胸襟，實在難得。韓信唔明白大嬸嘅心意，實在該死。韓信向你叩頭認錯。你已經貴為大元帥，你咁樣做，只係叫老身折福。只要你全力輔助明主，造福萬民，咁就係做一個報答啦。韓信一定唔會令你失望。大嬸啊，請問你知唔知道香姬身在何處啊？我去過舊居，嗰度早已經荒廢。香姬佢點啊？佢而家喺邊啊？就算係天涯海角，我都要揾到佢。你話俾我知啊！香姬喺邊啊？你同我講啊，大嬸。大人，點解我哋唔等韓元帥，要先行趕回河內啊？你聽唔到佢仲要尋訪故人咩？兵凶勢危，再咁等落去，漢王真係唔等得噶啦！張司徒，請留步！韓元帥有個口信告知張司徒，韓元帥思慕未了，無法同張司徒一齊返回河內，但有一禮送贈，希望張司徒用得着。
小香花，你冇守到諾言，你話過會等我翻嚟，而家我翻咗嚟，但係你就走咗。信會守我嘅諾言，你永遠都係我嘅妻子，我嘅原配夫人就只有香姬你一個，只有你先至配做天下兵馬大元帥嘅夫人。你哋聽住，立即揾人為元帥夫人收葺新墳，新墳要方圓10丈，全以白玉鋪成，墓碑上要以金漆為字，一定要寫上愛妻香姬之墓。再揾嚟本地賢士為夫人編寫墓誌銘，要以金石刻成，以供後世讚頌。新墳以外方圓3里，要築成園林，引嚟百鳥爭鳴，以伴夫人長眠。小香花。韓大哥，你豬堆一飛沖天，一鳴驚人啊！公元前205年3月，西楚霸王項羽於追水大敗漢軍，大肆搜捕落荒而逃嘅漢王劉邦。劉邦仿如喪家犬，所過之處草木皆兵，經連番逃亡，早已筋疲力竭，眼見窮途末路。劉邦，你走唔得噶，束手就擒啦！我元帥救寡人啊！救寡人啊！韓信詭計多端，恐防中國有敵之計。退！漢王，漢王，漢王！張司徒，係你啊！韓元帥咧，佢係咪仲嬲緊寡人，唔肯嚟見寡人啊？韓元帥仲喺淮陰啊！韓元帥冇嚟到，咁知帥旗？帥旗係韓元帥所贈，呢個係疑兵之計，令韓元帥嘅威望嚇退楚軍。漢王，我先退守滎陽，再從長計議啦。啟稟漢王，項羽親率10萬大軍到咗城外70里，正向滎陽進發。死啦！啱啱先至振作起嚟，
腳都未企得穩，個項又殺到埋身啦，咁點算啊？漢王無需恐慌，臣接到消息，韓元帥已到河內督軍，嗰度10萬兵馬，只要你收書一封，韓元帥就即刻可以出兵救駕噶啦。你翻去回覆漢王，話本帥已經知道啦。但係元帥，屬下領命。停！啟稟大元帥，戰車已經做好。呢架戰車全為青銅所製，堅固非常，就算神兵利器都難損佢分毫。再做過，呢個戰車的確係非常堅固，但要動用10幾人先至推得動。咁點樣喺戰場來去自如？點樣殺敵？如果你想死喺戰場嘅，用佢出戰。再做過。係，大元帥。咩事啊？快跑！發生咩事？呢啲咩聲嚟㗎？開王，啲楚軍用巨型石炮攻擊我哋啊！四面城樓都受到損毀啊！城內房屋亦受波及。石炮？唔怪之得成間屋都震啊！俾佢咁樣軍法，時日一久，城池都守唔住啊！哎呀，仲講咩守城啊？而家飛沙走石砰砰聲啊！我哋覺又冇得瞓，食又食唔落啊！個個搞到膽戰心驚，冇晒軍心士氣，遲啲開城投降就差唔多。一定係范增嘅精心之術啊！哎呀，咁真係弊都冇咁弊啦！我哋又唔敢出城迎戰，咁啊真係冇辦法可以阻止佢哋咯。辦法唔係冇，韓信嘅救兵及時趕到啦。張卿家，有勞你再收書。總之有咁慘情講到咁慘情咧，再慘都冇用啦。韓信佢根本係無動於衷。佢回覆咗啦咩？覆咗噶啦，不過怕你擔心，冇話你知啫。點講啊？3個字，知道啦。唉，韓信佢根本就喺度鬧義氣。鬧義氣咋係嘛？咁啊易啦！張卿家，你再速速收書俾韓元帥，你話寡人請佢盡快趕翻嚟，只要救駕有功，就算佢要裂土封王，總之佢要咩都俾佢，只怕都得啦啩？你翻去回覆漢王，話本帥知道啦。元帥，漢王被圍困，情況非常之危急。本帥話就知道啦。屬下領命。大元帥，我哋已經將戰車改良，用竹藤同皮革代替青銅，車輕如燕，可以喺戰場上走動自如。你真係好唔怕死。再做過。係，元帥。哎呀！寡人就嚟死啦！嗰啲楚兵啊，日頭用石炮嚟轟我哋，夜晚呀又喺度叫囂，唔嚇死都煩死啦！范增要城內人人自危惶恐不安，目的就係想我哋自亂陣腳。佢哋啲楚兵就喺度養精蓄銳，等到我哋冇晒鬥心士氣嘅時候，就一舉攻城。范增啲招真係好毒辣啊！真係。係啊，而家所有將士都冇晒士氣啊，相當疲乏啊！韓信再唔出兵，我哋真係支撐唔住噶啦！係咪韓元帥終於肯出兵啊？漢王嘅收書原封退回，韓元帥傳話知道啦。又係嗰句，哎呀，韓信啊，韓信，你究竟想點先得噶？解鈴還須繫鈴人，滎陽能否解困，就好睇漢王你啦。唔好再收書啦，就傳寡人口語。你話上一次咧收咗佢嗰個稅印咧係寡人嘅錯，咁不過千錯萬錯咧都係寡人一個人嘅錯，叫佢為滎陽嘅將士老百姓着想，立即出兵相救啦。漢王嘅口語，本帥聽過啦。咁唔知大元帥有冇口信要小人傳俾漢王？大元帥，呢架戰車依照大元帥指示，前方擋板同前車部分
都以青銅做成，可以抵禦弓箭、戈同埋戟；而車身後邊就要竹藤同皮革製成，減輕重量，令戰車靈活自如。好，立即傳令來，日夜趕造2000架戰車。係，元帥。你翻去回覆漢王，只要2000架戰車做好，本帥即刻出兵前赴滎陽。啊？咩話？要等佢做埋嗰2000架戰車先嚟得啊！唉，漢王，切勿過於傷神。唔傷有鬼啊！做好2000架戰車至嚟出兵，拼嚟同我哋收屍都得啦。唔係啦，自求多福啊，都係諗辦法偷走先得啦。係走，快啲將地窖先啊！